師傅嘛，有陣時吹得㗎嘛唔吹得，唔吹得。香港同英國都係一樣，唔吹得嘅。咁所以就我寧願俾佢花多少時間去。係俾時間去做啦，係啦。出到嚟嘅效果其實都好滿意。最令我驚喜嘅就係 engine 2至8冇得頂，好爽快，好爽快。你見到 Alpha 過去佢做嘅房車咧，其實喺70年代以前咧，都係非獨立懸掛為主嘅。如果佢覺得係重嘅話咧，佢可能會用 Tachyon suspension 去減低個 unspun rate，但係始終咧都係非獨立嘅。好吸引你咁喎呢架嘢。我依然整翻部啦。你講到呢個 point 咧，真係啊，又喺度。又咩啦？係咪？即係嗱，嗰件事係啊嗱，而家我喺英國就試一部 classic car，可惜龍 Sir 唔喺度，因為我隻身過嚟出差。咁啊試一部我哋講好耐，就係啲 classic 嘅 Alpha。呢部就係 Alpha Suit， 仲要係 Spring 嘅 Veloce， 即係馬力大少少嘅版本。呢架車喺當年算係第一部 Alpha 嘅頭轆車。聽聞個操控啊，啲 handling 啊，個引擎啊，係啊，水平對向4氣缸引擎嚟嘅，都係相當出色嘅一個設計。咁就真係好值得試嘅。咦，嚟啦噃，嚟啦噃！哇，好靚仔啊！喂，Caleb， 多謝你先。好多謝。我又咁啱嚟英國，又咁啱我嚟英國之前，你又聯絡我，其實真係好有緣分啊！呢架車咧，其實原本係喺香港嘅。係啊，大概2019年嘅時候咧，我就由英國買車翻去香港嘅。係啊，即係我喺度揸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始終嗰個機件嘅狀態都唔係咁好，繼而咧就將我安排佢進行翻新。但係一開始咧之後咧，呢個 project 咧就已經過咗幾年時間，過程中都有好多嘅困難嘅。係。最後決定我哋就運翻嚟英國，咁就揾咗英國呢邊嘅專家繼續去翻新啦，同埋將嗰啲所有嘅發油器啊，所有嘢嘅調教到最好咯。要補充一句，呢架車其實佢個出生地喺英國嘅，而家翻老家咁解啫。即係你買翻香港，咁你係揸咗一陣，咁就呢架車原來你買之前佢冇喐過10幾年。係啦，但係因為呢架車放咗喺車房入邊係即係室內嘅情況下保養咧，咁所以車身嗰方面係 OK 嘅。哦。咁但係咧就喺引擎方面，因為太耐冇用，係啊係啊，可能有好多嘢已經積死咗啊，咁或者上一手可能嘅調教亦都唔係幾好啊，咁所以咧就揸上嚟好多問題。係。咁所以咧我哋就拆咗引擎啊波箱出嚟諗住大修。咁既然做得呢樣嘢啦，因為始終呢一款車都係出名生鏽啦，所以咧就再做埋個車身嘅翻新啦。係。咁就希望可以保存得個耐啲咯。係。拆完之後咧，就開始發覺到問題啦，就係咧喺香港咧，即係識整呢一啲車嘅人咧，就唔係好多，揾件都唔係太難嘅。Okay. 因為咧呢一款車咧喺機件上咧有好多零件咧都係同33啊或者145、146啊同用嘅，咁所以咧個量都比較多。但係一去到車身件嗰方面咧，就係一個問題啦。即係換言之，零件係揾唔到，所以啲嘢就剝光晒就擠咗喺度，又裝唔翻上去。係啦，咁有好多就要進行，即係要揾唔到新嘅就要大修咯。係，咁你揾到英國比較熟 Alpha 嘅 mechanics，即係 shop 啦，就去跟你所謂呢啲咁嘅調教啦。佢又用咗幾耐時間？而家靠到而家咁健康嘅狀態咧？佢都斷斷續續都用咗差唔多成10個月。哦 ，OK，因為有好多嘢咧，唔係淨係話再做調教就得，可能要拆過晒個裝過。啱嘅。咁所以呢度即係認真係應該咁做嘅，係啦。同埋即係師傅嘛，有陣時吹得㗎嘛。唔吹得，唔吹得。香港同英國都係一樣，唔吹得嘅。咁所以就我寧願俾佢花多少時間去。係俾時間去做啦，係啦。出到嚟嘅效果其實都好滿意。係，但係喺英國呢部車賣件係咪容易啲啊？係嘅，即係基本上你交俾師傅去搞就得㗎咯喎。係啊，即係你唔使自己煩㗎啦。係啦，因為佢哋有晒呢方面嘅 source 咧，咁所以就容易啲嘅。同埋我揾呢位師傅咧，佢係真係專做呢個型號啊 Alpha Suit。所有嘅 Alpha Suit 基本上喺英國嘅玩得呢啲車嘅都冇咩人唔識佢。即係你揾到專家啦，真係。喂，但係我有一個故事想聽下，即係其實你自己都擁有車房，即係你都係。即係業務上都有整車嘅，即係連自己都係做車嘅人都諗過要放棄嘅。咁最終點解又繼續 carry on 成件事落去咧？即係愛啦，因為你真係好中意呢架車，係好中意呢架車。同埋咧，其實呢架車咧喺even喺英國咧，嗰
個量已經好少。係好少。係啦，如果同年份呢一架1982嘅咧，咁而家已經行緊街嘅剩翻7架。嚇？係啦，咁如果成個英國喎，成個英國剩翻7架。哦。咁然之後，如果係大約Alpha Suit 咧，應該就嘅 Sprint 咧，應該係大概30零架左右。你知唔知香港有幾多咧？香港就唔係好知，因為其實好多年前咧，香港有一架行得嘅，係。咁但係都一段時間冇見過啦，就唔知係啦。睇下有冇網上邊嘅高人話俾我聽，呢架 Alpha Suit Sprint 香港有冇嘅咧 ？OK， 咁留言有好多高人嘅網上。咁啦，你整翻好晒啦，成架車。揸落係咪好興奮、好雀躍啊？當然啦，一着引擎真係好開心嘅，因為同之前未調校之前咧，個聲音已經係兩回事嚟。哦 ，OK。係啦，同埋而家呢部車，因為佢好多嘢都仲係用機械嘅控制，譬如可能油門啊嗰啲，咁佢所有反應咧都係比而家用電子控制嘅車反應快嘅。係啦，所以油門啊，所有嘢全部都由頭試驗過晒。係啦，即係好似真係啱乜嘢由頭學揸車咁。但係就興奮嘅。開心嘅，係啊！阿龍 Sir 仲交代幾個問題叫我去試一試，咁我可以試嗎？可以。OK， 多謝你啊！好。呢架 Alpha Suit 嘅 Sprint 咧就係1982年嘅，其實去到83年已經唔再叫 Alpha Suit 噶啦，就直咁叫做 Alfa Romeo 嘅 Sprint 嘅，都算係比較後期嘅產品。當然 Alfa Romeo 嘅 Sprint 係去到應該係80年代尾嘅，先完全停產晒嘅。關於呢架車嘅歷史咧，不如大家聽下，因為係有啲故事嘅呢架車嘅出現。Alpha Suit 喺1971年推出，係 Alpha 第一部頭轆車，亦係1971年之前 Alpha 有史以嚟賣得最多嘅車。直到1989年 Alpha Sprint 停產，銷量超過90萬部。到60年代，意大利經濟開始有啲起色，當時賣得好好嘅 Fiat 500已經滿足唔到消費者嘅要求，加上 Alpha 同意大利政府有好大嘅關係，而政府又好想改善意大利南部同北部嘅經濟差距，所以就資助咗 Alpha 喺意大利南部開一個生產基地。據聞當時嘅資助金額係達到而家金額嘅23億歐元，難怪當時有傳 Fiat 呱呱叫啦。事實上，二戰嘅時候 Alpha 喺拿坡里附近已經有廠房，當時主要係負責 Daimler-Benz 嘅戰機引擎。戰後車廠攞咗 Renault 4嘅生產版權，生產佢哋名為 R4 嘅型號，所以 Alpha 就用咗呢個廠房嚟再擴建，成為佢哋南方嘅生產基地。而車廠亦都決定做一部前置引擎、頭轆帶動嘅 Alpha Suit，而當中嘅 Suit 字其實就係代表南方意思。負責 Alpha Suit 嘅工程師，佢曾經喺保時捷工作過，又參加過 Beetle 同埋德國 Tiger 坦克嘅開發。佢都有喺其他車廠工作過，參與過嘅作品包括 Alpha 嘅1900、Giulietta、Sica 1000、Fiat 124、128。而 Alpha Suit 嘅外形設計就交俾意大利 Italian Design。呢款水平對向頭轆嘅 Alpha 雖然喺1988年停產，但可以講係開拓咗 Alpha 頭轆車嘅年代。之後嘅33、145、146都係用相似嘅格局，直至到2000年推出嘅147先至放棄水平對向引擎，但係依然係頭轆車喎。阿龍 Sir 咧就今次嚟唔到啦，但係佢就叫我留意下，試下架車會唔會有 Top Steer， 因為都係算Alfa Romeo 嘅第一部頭轆車。雖然佢係水平對向，兩條頭嘅傳動軸咧係等長嘅。另外就係佢最精彩嗰個 inboard brake 啊，即係個 brake disc 咧就唔係有凹喺個車轆嗰度嘅，而係真係喺條傳動軸嘅中間，即係喺個車體嘅正中間嘅。加埋佢本身係水平對向啦，佢嗰個水平對向嗰個盤頂嗰條中線咧，差唔多係個轆嘅凹嘅中線嘅，即係所以係好低嘅重心嘅。龍 Sir 仲叫我試下震唔震？我可以直接答啦，呢個唔係一種立式嘅四氣缸嗰種震法，佢基本上唔係點震。嗱，而家都幾高轉嘅，3-4千轉唔震㗎。你聽到有聲，但係感覺唔到個震盪嘅啦。而家5000轉啊，差唔多感覺唔到嘅。Dashboard 亦都係冇乜震盪嘅。Top Steer 我都可以答佢。我試嘅情況之下就我感覺唔到有 Top Steer。至於另外一個佢留低嘅問題咧，就係話架車係900幾公斤重，佢嘅 unspun weight 你感唔感到特別輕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就係佢行緊一啲減速膊嘅時候咧，懸掛其實都係有個軟度喺度嘅，但係佢個 rebound 翻上去嗰個動作咧，對個車體影響唔係好大喎。呢架都有40幾年車啦，所以呢架就咁揸咧，
佢個懸掛有啲行程我係可以接受嘅，好似頭先講歷史一部分咁樣，其實佢係一架 mass 俾群眾用嘅家庭車嚟嘅，咁佢要載人嘅，所以個後座空間雖然呢架係3門啦，其實佢有門板嘅，後座空間係好大嘅，個尾窗又開得嘅，即係有好多嘢係設計到你係真係俾人坐嘅，所以個懸掛臨翻啲咧，我覺得係嗰陣時常見嘅手法嚟嘅。但係佢個 rebound 嗰個反應咧係有啲令我驚喜嘅，因為好快啊，同埋佢唔會點影響到個車身啊，佢冇乜好多餘嘅動作。但係當然我唔係講緊佢係伏到好似現今嘅避震機咁，砰砰砰砰，好似貼住喺地下咁，唔係。但係我哋回顧翻喺60年代中設計，70年代初生產呢架車嘅 Unspun Way 係出奇地輕嘅，過啲減速膊就最明顯啦。最後一樣，龍 Sir 想我試嘅就係睇下佢嘅動作快唔快，啲轉彎嘅動作。我可以答佢嘅。頭先我哋喺呢啲鄉郊路度都轉唔少彎嘅。第一個動作咧，個車體都係會有個惰性喺度，雖然佢輕，但係個車架唔係現今世代嘅車架嚟㗎嘛。個懸掛嘅設計都唔係而家嗰啲咁精密㗎啦嘛，但係佢個轉向咧係快嘅，呢個係好肯定嘅，即係特別係你啲 S 彎嘅時候咧，扭完左再扭右咧，嗰個帶俾個車身嘅動作咧，其實係快嘅，不過個車身係要啲，特別係車頭嗰部分啊，係要啲時間去做少少反應。點解個車頭個動作係會緩慢少少咧？呢個就係我哋成日同阿龍 Sir 傾嘅時候都有講到嗰個前後軸 rolling 嘅 radius 啊，頭麥花臣，後係亞特連桿，係硬軸嚟㗎。但係佢有亞特連桿令佢控制到尾擔嘅起伏咧係比較垂直，就唔會咁樣亂咁喐。咁所以個尾係硬淨而穩定嘅。但係個頭咧始終都係麥花臣，佢有個行程咧，佢係會多啲喐動。加上呢架車900幾公斤，我相信大部分嘅重量其實都係車頭嘅，咁所以個車頭嘅重量令到佢會有唔同嘅 roll radius 係正常嘅，所以轉不斷嘅 S 彎嘅時候咧，車頭同車尾係有兩種唔同嘅 roll radius， 車尾好似好穩咁成日都咬住，但係車頭就會咁樣喐下，個軚係好快嘅，其實佢冇風油軚嘅，但係咧因為架車輕啊。同埋個 Unspun Way 低啊，個車轆嘅負荷好少啊，所以架車行起上嚟整體係舒服嘅。最令我驚喜嘅就係 engine 2節棒冇得頂，好爽快，個扭力非常之好，轉速10分肯上。我冇諗過單 overhead cam 8蛙佬，仲要係40幾年前嘅車，係好快嘅反應。一來個化油器本身嘅特性，如果 tune 得好咧，其實比而家好多嘅電子油門係真係更加反應快，我都係好過癮㗎。其次就係呢副計咧，佢設計嘅時候都講到明，係真係要有啲 sporty 嘅感覺嘅，有啲令人揸起上嚟開心嘅感覺㗎。或者講到呢度，我就隔空又叫阿龍 Sir 講一個課堂，係有咩地方值得話俾大家聽？機械上嘅設計係幾咁特別。Alpha 係好執着操控性嘅，所以佢出嘅頭轆車咧，佢都要千方百計諗下，我呢部頭轆車咧，係要好揸就得㗎。咁頭轆車先天性咧就係前軸負責晒大部分嘅重量，自不然咧轉彎冇咁靈活啦。所以 Alpha 喺個設計上高咧係做咗啲好特別嘅嘢嘅。譬如話佢用一個水平對向嘅 engine 啦，重心會低啲啦，再加上咧一個好得意嘅 inboard brake 啊。inboard brake 嘅好處咧就係令到成個頭轆咧懸掛系統負擔嘅 Unspun Way 輕咗啊。咁所以個車轆嘅跳動啊，喺凹凸路面上高嘅 rebound 啊，重新拾回佢嗰個traction 咧，都係好優勝嘅。咁當然有缺點啦，用過嘅都知啦，保養維修麻煩啦，散熱亦都唔係咁理想啦。有好處亦都有佢嘅缺點。咁我哋可以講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特色啦。咁後懸掛咧好有趣嘅，你見到 Alpha 過去佢做嘅房車咧，其實喺70年代以前咧，都係非獨立懸掛為主嘅。如果佢覺得係重嘅話咧，佢可能會用 Dedion suspension 去減低個 Unspun Way， 但係始終咧都係非獨立嘅。所以你要佢做一架頭轆車咧，佢咧唔會貿然做獨立懸掛嘅，佢仍然咧都會做一個非獨立懸掛系統，而一支 beam 咧，佢用前後連桿嘅方法嘅。咁所以咧前後共4條啦，打橫咧仲有一條 panhead rod。
咁佢前後嗰4條咧個分佈咧係可以控制嗰個軸上落嘅時候咧係唔會有凸嘅變化。咁呢個咧係利用咗呢個瓦特連桿嘅基本原理啦嚇，就係佢兩支一齊上落嘅時候咧，中間嗰個中心咧嗰個偏移係做到最少啊！咁頭轆 Alpha Sud Sedan 咧，大家都有個印象啦，就係肥嘟嘟好可愛噶嘛。咁之後咧就發展出一架大家印象更加深刻嘅 Coupe 啦。嗱，呢個 Coupe 咧好有趣嘅，你見到咧佢嗰個尾轆上方咧其實係塊大玻璃嚟嘅，完全冇支撐嘅。咁所以咧以當時嘅車架咁遠，有一個咁樣嘅設計咧，大家可以想像得到啦。其實佢嗰個扭曲咧轉彎嘅時候咧都幾嚴重，但係你冇理呢一個咁樣嘅樣咧，影響咗70年代差唔多係全世界嘅 Coupe 咧都興呢個樣啊！咁我哋印象最深刻嘅就係 AE86啦，AE86個車尾後半橛咧係差唔多十足十抄呢架 Alpha Sud Sprint 嘅。我哋嘅 channel 你話試 classic car 我哋試得好多嘅，60年代比較少啦。但係70年代嘅我哋都唔少嘅。Alfa Romeo 就呢架就係我哋試過而家暫時係最舊嘅一款啦。如果論引擎嘅表現咧，我係拍爛手掌嘅。原因就係佢個反應好快，佢夾埋呢個5速波箱嗰個反應係好自然，快慢嘅控制係好容易，唔會係好似同年代嘅好多4缸引擎，特別係 CC 唔大咧，呢個都係1000零 CC。我類嘅classic car咧，好多時候係會有種懶洋洋嘅感覺，有某啲轉數係唔會好願再上啊，唔係好願工作啊。你要靠好多波段去做嘢，甚至乎你要油門要忍少少啊，或者要耐心啲等一等啊。呢架係唔使等嘅喎，佢基本上真係揼一副好似跑得嘅引擎攞一架民用嘅車。當然 Sprint 係比較跑得少少嘅，但係點講都好，都係嗰個年代作為民用車嘅一個代表。所以點解喺我個年代賣得最多嘅 Alfa Romeo 就係呢部車啦。佢係幾廿年前嘅嘢。CC 又細，馬力又細，但係你跌翻落去我個年代，哇！呢個1000零 CC 嘅車，4氣缸90零匹，哇咁鬼快嘅反應，即係直頭你感覺到揸部家庭車，就算佢係兩門，就算係 Sprint 稍為勁少少，你就覺得我係買呢架車係就多咗好多嘅揸車嘅享受，就係 Alfa Romeo 一路都係賽車嘢。High performance 嘢嚟㗎嘛喺當年，雖然後期嘅生意好差，或者經營得好似麻麻地，但係呢一個品牌嘅傳統一路都冇遺失過嘅。咁佢落到去平民百姓嘅時候，都一樣係令人咁興奮喎呢架車。同埋車重低，轉向反應快，個 inboard brake 其實唔差㗎，4輪碟剎都唔係真係咁容易見到嘅當年。咁佢都俾埋你，仲要擠喺 inboard，呢啲全部都係有諗法，就係諗，喂，我架車雖然我係頭轆車啫，雖然我係一架 mass production 嘅車啫，喂，我都要做到好好玩嘅喎，好玩憑乜嘢啊？咪輕咯，好玩憑乜嘢啊？咁當然唔可以大馬力啦，因為呢個平車嚟噶嘛，咁咪玩 handling 咯，玩輕盈咯，玩重心低咯，玩個 unsprung weight 低咯，玩個反應靈活咯。呢架車雖然係 Alfa Romeo 第一部好 mass production 係俾 family 用嘅車，但係都係一個壞孩子嚟。我話俾你聽，佢絕對唔係一個乖乖家庭男人嚟㗎。佢唔係嗰種下下都轟上高轉先有力嗰種感覺，反而佢將個扭力拉得好平均。但係你踩上去嘅時候，佢又真係4000、5000、6000都肯俾你上㗎喎。而再上去嘅時候，個力量係喺度嘅喎。所以呢樣嘢就唔係以往佢哋，譬如 Alfa Romeo 嘅 Brusco Engine V6，係你係好遠踩上高轉嘅。你踩上高轉，你就進入咗一種神遊嘅狀態嘅。咁呢架唔係，呢架係連中轉你都係感受到哇爽喎，過癮喎。雖然速度未係好快，力量未必好大，但係喂過癮喎。我雖然買一部載住細路屋企人嘅車啫，但係咁開心都有嘅。喂，呢個就係佢成功嘅地方。當然有好多佢嘅問題都有嘅，咁但係有好多人講 Alfa Sud 係好經典嘅 Alfa Romeo 車，甚至 Car Magazine 咧直頭封佢為80年代最重要嘅車之一。你就知道佢有啲嘢嘅，難得今日真係試完
可惜阿龍 Sir 唔喺度。我諗如果龍 Sir 喺度，我哋兩個會更加一唱一和，係更加開心嘅。係喎，除咗多謝呢個車主之外，我仲要多謝一個朋友今日。咁啊，陳生又係你啊？係啊，又係我啊，陳生嘅。點解陳生會喺度嘅咧嚇？其實我今次咧，佢又咁啱喺英國，咁又冇助手喎，咁咪無償咁請咗佢做助手。有㗎，有餐飯食㗎都。劉生唔係咁差㗎。食咗漢堡包喎。其實上次同你拍 Serena 嗰條片咧，我都講過你唔係得一部車㗎啦，仲有啲係卡式卡嚟㗎嘛。係啊。Alpha 嘅卡式卡你有冇先？冇。同呢架差唔多年份，甚至更早嘅，你係有㗎嘛？即係不過唔係 Alfa Romeo 咁解啫嘛。好啦，頭先你坐過我車咁耐，你覺得點咧呢架車？哇，好開心，真係好開心。我唔敢玩 Alpha 嘅原因就係、即係聽過好多 Alpha 嘅故仔㗎嘛，係咪先？嗯。咁但係呢一架係好 surprise，因為架車好紮實，架車個反應好，即係其實難聽啲講句，可能好過80年代甚至90年代嘅一啲日本車。係，呢個肯定係。所以係哇，即係嗰個驚喜程度係真係爆燈嘅呢架車係。即係雖然好多人講佢個車身其實嗰個鋼材係麻麻地嘅，但係佢個 monocoque 底盤係唔差嘅，即係個剛性係唔差嘅。哦，好好添啊！係啊，你揸落去就知道係硬淨嘅成個感覺。嗱，避震嗰個反應其實係即係佢係舒服。嗱，舒服呢個年代嘅車我都明白，因為大家個避震都 setting 咗一定係冧，但係佢舒服得嚟又有韌性又夠撐，即係就算你左擰右擰咁樣，哇！原來係個反應係咁清脆利落，同埋係啱啱好嘅喎，係真係得嘅喎。同埋佢啲 rebound 好快，好快，即係佢第一下未必好快，第二下落嚟好快，佢仲會喐多少少，剩翻少少，即係唔係好似而家現代啲避震咁啦。但係呢種其實係屬於係幾成熟嘅避震嚟嘅，因為佢真係快啊嘛，快得嚟佢又唔會將啲嘢傳晒落個車身嗰度，所以就算你過啲減速磅嘅時候，其實你咪過咯，係嘛？即係唔會成架車，哇！成架車拋起晒，絕對冇。佢個 damper 佢做嘅嘢係真係做到啱啱好 set 到，佢嗰個餘震係好控制得好好，可能真係佢個 unsprung weight 低嘅，個轆係落翻個地下係哇好服嘅，冇多餘嘅，呢個係真係好 impress 咯。仲有頭先你講嗰樣嘢喎。個引擎好勁喎！哦，係啊！哇，個引擎又係開心啊！即係力係紮實，上得快，你真係坐得到。佢係個 five wheel 應該係輕嗰啲嚟嘅，或者好細個。係。你即係頭先你一踩個車，你即刻有反應。我另一部比呢部舊啲嘅係部71年嘅 Lotus Elan 啦。咁嗰陣時你都試過啦。係啊。舊台啦，咁樣嗰部車好輕，其實馬力 CC 其實差唔多。嗰部引擎係爽嘅，架車係輕，因為佢 pick up， 所以就可以 pick up 得好快。但係依架係，哇！你感覺到好紮實，啲力一嚟個轉數好上，同埋係好 sweet 㗎啲嘢。係啊，好 sweet 㗎。即係如果你講翻Elan，你嗰陣時俾我哋試一部，呢部嘅引擎係優勝過你嗰部Elan嘅，一定係。同埋個波箱，即係我冇揸過啦，我純粹睇你坐啦，你揸啦咁樣。我覺得其實個波箱個感覺係都 OK， 幾結實，唔多虛位啊，唔成嗰啲力係你一踩其實車就行㗎喎。係啊，一來佢 rebuild 過啦，阿嘅車主都 rebuild 過啦，咁所以呢個波箱係好健康嘅狀態，但係佢唔屬於嗰種插嗰種啦。不過 Alpha 好少係插嗰啲，冇佢都係鬆鬆地嘅，即係佢係好 relax， 好意大利人嗰種嘅。我種嘢嘅，係啊，又單騎，係啦，似乎你就算冇揸過都好吸引你咁喎呢架嘢。整翻部啦！你講到呢個 point 咧，真係又喺度，又咩啦？係咪？即係嗱，嗰件事係我從來冇接觸過舊嘅 Alpha，但係呢一部係真係令我改觀晒。我都覺得原來 Alpha 都唔係真係咁大鑊㗎喎！即係如果又俾我撞到一架靚嘅，又俾我揾到一個好嘅車房，嗰個師傅真係夠堅，可以整得到嘅話，我真係可能會諗下。咁多條件，
老爺車喎。不過咁啊，呢部車嘅車主朋友都話，其實 Alpha 你揾到真係啱嘅車房，真係唔使驚嘅，即係好似揾到呢一間咁，係搞到嘅啊！但係呢啲咁嘅高手嘅嘢係咪？劉生有冇介紹啊？我冇啊，冇啊，揾翻阿 Caleb 啊！好啦，我哋唯有而家翻去啦。係啦係啦，大家記住喎，呢個 web channel 要CLS 啊，係啦 ，comment like subscribe， 仲有 IG channel， 仲有啲咩我唔記得咗啦。唉，總之大家記住啦，仲要支持。如果中意做呢個會員嘅，記得去做下。呢個炒得呢個講兩句嘢都講唔到啊！哎呀，對唔住啊。OK，好啦，咁我哋今日試呢個 Alpha 都試咗成日啦，真係俾翻個車主啦。啊，咁好啦，多謝晒收看啦，亦多謝阿陳生啦嚇。咁就真係陪咗我一日，做咗我助手。咁啊，多謝車主阿 Caleb 啦，咁好難得。咁下次呢一類嘅 topic， 希望大家留言講下啊，又想唔想睇啦？即係我哋去外地揾翻啲香港嘅車友，試翻啲古董車又好，佢哋而家新買嘅車又好，大家想唔想睇咧？又或者你係身處外地嘅，或者留言俾我哋啊，寫 email 俾我哋啊，睇下你係揸緊啲咩車啊，大家又夾下係咪真係有機會做得到，好冇？好啦，拜拜。